Hello，大家好，阿 Cam。近排都冇乜點出過啲即係純 trigonometry 嘅題目啦。咁又見 DSE 冇乜點出過呢一 type 嘅，咁所以我就出下啦。咁先睇下 A 題先 A 佢就話 express 呢抽嘢 in terms of 即係 in the form of 呢種，即係話將呢兩嚿嘢黐埋變成一個 constant 乘翻 sin 嘅嘢啦。咁其實佢只係叫我哋揾 K1 K2 到底係幾多嘅啫，係啦。咁事不宜遲嚟睇下啦。A sin x 即其實佢講緊 A sin x 加 B cos x 係全等於呢個 K1 sin x 加 K2 嘅，咁我哋要揾 K1 K2 啊嘛，係咪先？呢個係比較上係第一個做法啦，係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又點樣做咧？通常你見到呢種咧，一係咧你就爆開對翻啲 coefficient 啦。但係其實佢只不過係適用呢啲 polynomial 嘅，即係例如話你咩 A x 加2加 x 二次係全等於 B x 二次加5加嗰個 cx 係啦。咁係咯，咁所以咧其實你呢種咧你唔使代數啊，就係直接爆開就得噶啦。咁但係你上面呢啲唔得噶，咁所以我哋就唯有代數啦，咁就 put x 對嚟，咁你條數就會變咗 A sin 0加 B cos 0係全等於呢個 K1 sin 0加 K2 嘅，咁 sin 0係0啦，咁0咗啦，咁 cos 0係1嚟嘅，咁即係話 B 咧其實就係 K1 sin K2。好，咁呢個時候我哋揾到個 B 啦，咁如果你想 express 呢兩個其中一個 unknown 嘅話，你必須要令到其中一個係0咗先嘅，係咁，所以呢度我就會再 put x 對派除2，咁你就會變咗 A sin 派除2加 B cos 派除2。其實係會等於 K1 sin pi over 2加 K2 嘅，咁呢度 cos 今次係0啦，呢個應該1嚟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呢度就會變咗 A 等於 K1。sin 嘅 pi 除2加 K2 係 cos pi 除2加，我應該收，呢個應該係 K 嘅，係因為你 CST 啊嘛，ASTC。如果你係 sin，你轉咗過去，你 sin 對 sin 即係正數嚟啊嘛，你轉咗過去，因為你今日係 sin 啊嘛，咁所以你轉咗過去，你雖然係變咗 cos 啫，但係問題係你仍然都係正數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度有人就會問我，喂，你頭先講下，即係又話揾 K1 K2，但係你講下揾咗 A 同 B 嘅，唔緊要，唔使驚住，因為咧我哋今日有呢兩條式，叫做 A 等於 K1 cos K2，同埋B等於 K1 sin 嘅 K2。咁我哋點樣揾翻個 K2 出嚟咧？冇錯啦，其實就係我哋只不過係要一除翻 2，咁我哋就會變咗 A over B 係等於 K1 cos K2 除翻 A1 sin K2。咁我哋 K1 咪約咗佢咯。咁我哋嘅A over B 咧就等於，或者直情調轉啦 ，B over A 咧就等於 tangent 嘅 K2。咁呢個時候咧 K2 咧就係 arctangent B 除 A 嘅。OK， 好，咁呢個時候咁真係可以揾到 K1 啦，即係話 A 等於 K1 cos arctangent B 除 A。咁呢個時候就問啦，喂，呢個核突嘢我都唔知點揾喎，大哥。係咯，咁有啲人可能就會咁樣除過去啦，咁但係係得嘅。咁但係我會先轉咗呢個嘢先。呢個嘢點樣轉咧？就咁嘅，我哋可以let theta 等於 B 除 A。咁呢個beta theta 等於 arctangent B 除 A。咁呢個時候cos 嘅theta 咁啊，即係呢嚿啦。好，咁其實佢真係講緊 tangent theta 係等於 B 除 A。咁呢個就即係 B over A 啦。咁呢條 hypotenuse of course 係呢個啦。咁 cos theta 即係揾緊呢嚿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話 cos theta 等於 A over 開方 A square 加 B square。咁其實係等於翻我哋呢嚿嘅。咁所以我哋 K1 咧就等於 A 除翻 A over 開方 A 二次加 B 二次，就即係開方嘅 A square 加 B square。因為你上下調轉咗啊嘛，你呢度除嘅話，咁你 A 就約咗啦。好，咁所以咧我哋終於可以揾到啦 A sin theta 加A sin x 加 B cos x 就等於開方 A square 加 B square。我哋 sin x 加 K2 啊嘛 ，K2 好似係 arctangent 嘅 B 除 A， 呢個就我哋嘅答案啦。呢個係第一種做法嚟嘅。咁如果我哋有個 method 2可以點做 ？method 2就稍微好做少少嘅。method 2咧，我哋可以話 consider sin theta 咧係我哋嘅B over 都似係 hypotenuse 嘅。咁 cos theta 咧係等於 A over 開方 A 二次加 B 二次。咁 where 咧呢個 theta 咧其實係 arctangent 嘅 B 除 A， 係啦，直接咁樣寫住先。跟住咧我哋就會話，所以咧我哋先咁樣寫先。A sin theta 加唔係 A sin x 加 B cos x 除翻開方 A square 加 B square 乘翻開方 A square 加 B square 咧，其實係等於翻我哋本身個樣嚟嘅。咁然之後呢嚿嘢就會抄翻埋先。呢嚿嘢就會等於翻呢嚿抽出嚟啦，跟住乘翻呢嚿 sin theta 加 sin x 加 B 跟住呢嚿 cos x 嚟。咁然之後咧呢步可以點做咧？因為我哋寫翻我哋啲嘢先啦。
即係呢個就會變咗 cosine theta，應該係咁寫 sin x cosine theta 加 cosine x sin theta。有冇發現一樣嘢？其實呢嚿嘢咪即係 sin 嘅 x 加 theta。咁所以我哋開始寫啦，開方 a square 加 b square sin 嘅 x 加 theta。咁就搞掂啦。咁就即係講翻 theta 係等於 tangent b 除 a。呢個就係 method 2啦。然之後到我哋嘅 B 啊 ，B 咧佢就話 hence 去 solve 呢條 equation，咁就俾咗啲超級核突嘢我哋啦。先咁呢度可以點做咧？即係又有呢啲咁樣我會咁樣做嘅，因為咧我見到中間個 sin 2x 啊嘛，咁佢其實有機會咧係類似呢樣，即係49x square 加28xy 加16y square，或者呢個唔係28咁馬落咯，因為我哋可以 simplify sin x 做2sin x cos x 啊嘛，咁佢就變咗呢個樣啦。然之後咧我哋撳機咧就會發現呢嚿嘢係可以 simplify 到嘅，咁佢其實就係 7x 加 4y， 然之後另一嚿係呢個 square 嚟嘅。如果我哋今日真係咁做嘅話，你如果 let x 係 sin x， 即係 let 呢嚿係 sin 嗰嚿，或者我唔會用 x y， 我用 a b， 都係冇 a b 啊，用 mn 咯，係。如果你 let m 呢嚿嘢咧係 sin x， 呢嚿嘢咧係 cos x 嘅話，咁你成條 equation 咧就會變咗做 7m 加 4n 嘅 square， 其實係等於翻 21m 加 12n 減2。咁有啲人仲會問咁你左邊搞掂咧，右邊你都冇搞過，係啦。咁唔緊要嘅，因為咧我呢個時候都可以發現到呢嚿同呢嚿係有啲似嘅。咁佢會變咗啲咩咧？7m 加 4n 嘅 square， 左邊一樣啦。咁等於我哋抽個3出嚟。咁呢個時候呢個 format 係咩咧 ？quadratic equation 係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改做 7m 加 4n 嘅 square 減3 7m 加 4n 減2等於0。好，呢個加嚟嘅。係啦，咁呢個時候我哋咪即係當呢嚿係一個 unknown。咁呢嚿嘢會變咗咩咧？你篤機係會發現呢嚿嘢係 7m 加 4n 減1，跟住 7m 加 4n 加翻個2，減2嘅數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咧就會得到 7m 加 4n 等於1，或者 7m 加 4n 係等於2。咁 7m 加 4n 我哋轉翻個樣啦，或者我呢度計咯， 7m 加 4n 等於sin x 加4 cos x。如果我哋 by a 嘅話咧，咁你呢嚿就會等於開方 a square 加 b square sin 嘅 x 加我哋係 arctangent 啦，咁咪 arctangent b 除 a 4/7。好，咁我哋就寫翻做咁樣嘅樣啦。或者我再化簡多啲呢度，等於開方65 sin 嘅 x 加 arctangent 4/7。咁所以呢嚿嘢係會變咗開方65 sin x 加 arctangent 4/7對1啦，或者照舊寫翻呢個啦，等於2。跟住咧，你就可以發現呢兩嚿都係正數咯。咁根據我哋 CSC 咧，如果佢今日嘅 range 係0到2派，即係喺成個圈裏面，咁你只會係考慮呢個範圍嘅，你下面係唔會嘅，你下面係會 reject 嘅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就會分到兩個答案啦。呢度會係 x 加 arctangent 4/7等於呢個係 arcsine 嘅1/開方65，或者 x 加 arctangent 4/7係等於派減啊，如果係 S 呢個位嘅話，派減 sin arcsine 1/開方65。咁我哋嘅 x 咧就係派減 arcsine 1/開方65加arctangent 4/7。好，呢嚿係配住我哋呢嚿，咁另一嚿咧就落去呢邊。sorry，我撈亂咗。呢嚿係咁樣嘅，呢嚿就掹出嚟，就 x 咧 arcsine 1/開方65減 arctangent 嘅4/7。係啦，咁就搞掂咗我哋第一嚿嘢啦。咁仲有呢嚿嘅，唔好唔記得，咁都係照寫嘅，應該照搬嘅，應該都係照搬呢嚿嘢。就將佢改做 E。咁呢4個 root 就係我哋嘅答案啦，係啦。咁呢題嘅答案其實未完嘅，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個 range 係0到2派啦，咁所以咧我哋揾咗佢出嚟之後咧，即係呢嚿 x 啊，即係我哋揾到呢嚿1、2、3、4嘅，應該我哋要 check 下佢到底係咪0到2派之間。好啦，咁首先呢嚿先啦，我哋揾到嘅 arcsine 除翻呢個 arctangent 呢嚿啦，咁呢嚿其實係揾緊呢隻角。跟住佢係呢嚿，跟住開方65。咁理應咁樣呢個應該係8嚟嘅。咁所以咧，arcsine 嘅1/開方65其實係等於 arctangent 嘅1/8。咁 which is 呢隻角係細過 tangent 嘅 arctangent 係4/7嘅。咁所以我哋可以發現咧，arcsine 嘅1/開方65減 arctangent 嘅4/7咧係細過0嘅。
係啦，絕對係細過零嘅，所以你呢隻角係要 reject 嘅。咁呢隻角點解唔使咧？因為派減一個負數，我哋證明咗佢負數嘛，佢點都係大過零嘅，咁所以呢個唔使理啦。咁其次係呢隻角一 over 吧，我約摸佢可能係可能係鋭角啦。咁你即係鋭角加鋭角，你知係即係細過90度啦，係。咁所以其實你細過90度，你又係0到90度之間，咁你唔會超過個2派噶嘛，係啦。你就算係派加呢嚿都好啦，你頂多咪喺派，即係你頂多咪喺呢度，係你唔會超過噶嘛，係啦。好，咁睇埋呢個啦，呢嚿你落去嘅話，呢隻角你係2開方65，咁你呢度應該係開方61嚟嘅。好，咁所以呢嚿嘢係會等於 arctangent 嘅2 over 開方61。咁呢嚿嘢點講咧？佢點都係細，你點都係細過呢個，點都係細過 arctangent 嘅4 over 7㗎。係啊，因為你 arctangent 你呢嚿嘢越細咧，你呢嚿嘢越細，咁你 arctangent 越細㗎啦。係你 arctangent 2除開方61，應該係會篤到14.36嘅。咁如果你 arctangent 4除7，你會篤到29.74。係啊，咁上面篤埋呢個即係頭先嗰個 arcsine 嗰個，呢個係7點幾度嚟嘅，咁呢個係14點幾度，你通通都係細過呢個，咁所以呢個一都係要 reject 嘅。係啊，咁呢個都係同樣道理咯，我唔講多次啦。咁所以咧，真正嘅答案咧，就得啲兩嚿嘅啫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哋嘅 answer。